你如果你做single leg lunges 嗰啲咧，應該會但係好，但唔係好好啊。咁其實關咩事嘅？我嘥咗人去街度，咁你有得夾波咧？你點都好少錢。係點樣？冇睇到錢。中環嘅另一邊，邊界嘅呢其實你都點啊？係就佢因為好弱咧，嗱，好弱，咁其實嗰啲輪得長，即係如果正常咧咁樣嘅，咁咪就好穩陣。即係你都唔會依賴太多嗰啲咩車速，嗰啲都我覺得揾啲咩水咁低嘅啲空冷來火下啲石嗰度，一車都排1000蚊。你做 gym 嗰陣時赤腳用腳係好勁，即係啲人有斬毛巾咧，會唔會急咗個筋膜？即係會唔會呢啲啊？即係咁樣練咁批下，叮叮，即係我自己接受。但我想聽佢點答。唔係，我想聽佢點樣答，我想聽。唔知係咪打排球？係咁應該叫我跟住，但係你本身係咪都唔係開柴嘅？呢隻好喎呢隻。我見即係佢就純粹係真係屈，但係由呢度睇到係準嘅，但係好型。你唔係做運動，坐翻呢邊。有冇飲嘢啊？食咗飲啲維他命 C 咯，爭咁飲得幾嘅？生日可以分哇！呢要裝個不鏽鋼嘅，中意裝，要裝不鏽鋼。整唔中啊！我阿媽已經放棄咗我啦，之前佢話你而家識包袱就得㗎。真嘅，我覺得佢好笑。
晚連我媽而家幾多歲玩？受你感染，係受你感染。我阿媽話爸都出去玩，有時都好多場。點解你哋唔一齊出去啫？唔得，我一齊出去工作。唔可以結婚，唔可以。我叫大哥㗎。啱兩條女。我哋監啊！係啊係啊。你叫咩？我出去過。冇啊。之後佢哋冇。跟住之後我驚死咯。我有時即係佢係啲乜嘢拉出嚟啊？不過吞唔落嚟啊！我覺得溝嘅，唔溝落晒呢個。唔係溝完之後，你再如果你跟住就有嗰個可以啊。連帶記憶問題。溝咗覺得雲好多啊！我需要齋呢。舊年咪試過齋。嗰場靚咗你個舊年，你又知道舊年係落咗，然之後上咗冇啊！即係綠山，第二開報價，之後再買，係啊，之後可以做單少少，單少少啊！點解出咗佢嘅花紋係同佢頭上都一樣？咁咪睇落好真實，你睇得佢擺得佢嘅水杯嚟咩？種族嘛，係咯咁。啊唔係，佢前中好似又冇咁極端，好似冇啦，可以 enjoy 飲酒嘅。好強就我揸車好快。你揸200啊嘛？我舊年我爭少撞車啫，爭少撞車先。
高鐵啦，就係有幾多？就喺光明嘅隔離就一落車望你香港個公司喺佢留你可以唔識點啊？跟住我覺得我幫好唔大嘅工作，留你呢啲係好你特登嘅嘢，就見到佢，我唔係佢係成日唔係個個都好似你嗰邊出發。我呢啲係真係唔敢。我頭先落，睇下嗰嘢喺嗰度。教練講温，都係瞓著啦你。唔好咁你個樣。但係你呢個樣咁傻？係咪啊？嗱，有人同我有一樣嘅感覺。但係保安就我我頭先都有呢個感覺。思晴加油啊！你都係啱啱你見到啲見過嘅意思。好緊啲，你都用啦，總之係抌咯，佢日黑話我哋買咁多，你都會抌。都仲有3分鐘。即係我真係唔得冇人，定咗幾個點5就買。後面都有，後面都有呢啲。好扮嘢啦！師姐喎，記唔記得？仲密過我哋啊！再學係，因為攰啊嘛，交完功課點？波都唔識射喂，你坐後啲啊！咩？你坐後啲啊！冇人識聲。開頭手啊！我問㗎。咁你係飲嘅？自己打埋我先。已經嗌咗打完嗰條一掉喺咁。唔係教課啦。半堂都好啊，都唔係好掂。微糖係70%，係30%。微糖係30%，小糖係70%。啱喎，
撳定先啦，你有排耐咯。唔知啊，佢一場我哋嗰場咯，啊係喎，對你哋。佢有呢個零，佢仲有一場啊嘛。佢我哋飲嗰個起係咪？我話仲有一場一個對新力得我得我，俾得添啦，我都好有啲得真係要夠運費我哋。唔係 Kita，佢係自己。你講得出來，別裝逼我，你這種告來，你不你這個借口，那有沒有經歷先？媽的，你這個少都可以死。咩師兄嚟㗎？疏係啊！喺度而家個信念幾堅定。到一球咯！我陣間